而家我想邀請各位委員上台，以一個輕鬆嘅短劇形式，為大家介紹今日家長親自講座嘅分享嘉賓黃建文先生。請大家鼓掌歡迎。哇！我今日好開心啊，因為我今日嚟攞下你張成績表啊，就好似攞緊我寫嗰張成績表咁啊。我唔認同喎，我認為我仔今日嘅成績係佢自己努力攞翻嚟嘅喎。我反而唔係好擔心我女嘅成績啦，雖然成日都見到佢唔溫書，不過成績表一日未出，一日都未知考成點。我嘅小朋友呢，雖然成績做中上啦，但係情緒波動都好大嘅。小朋友之間嘅關係呢，佢都話想退學。我都聽過唔少家長講座，或者上過唔少嘅家長學堂啦，但係都解決唔到，淨係而家呢，淨係日日睇知咯。咁你又唔使咁擔心，不如我哋今日聽下今日家長晚會嘅嘉賓，睇下有咩親子嘅教育秘笈。如果唔係嘅，你又同佢講，你聖誕之後再唔努力呢，你嘅電話啊、電腦啊就會沒收啦。冷靜啲，冷靜啲。我哋記住，第一次考試嘅學期嘅成績唔代表咩嘅。我自己都考過2次會考啦，會考，死啦，暴露咗自己嘅年齡添。會考，大家唔使驚。記住，所有親子嘅活動嘅講座嗰啲 tips 未必啱我啲仔女，即係好老實講。咁記住，佢考試唔好唔代表咩嘅，最緊要佢可能佢有另一個嘅平台俾佢展現嘅。大家唔使放心，唔使擔心。係啊，其實咧呢點我都好認同㗎。不過我冇諗到你咁做，我冇好似你咁長遠啊。我就想知道咧，同學校傾下阿仔嘅近況嘅啫。你知啦，做人父母嘅養兒100歲，長憂99㗎嘛。係啊，過往學校都會邀請社工嚟講親子問題，不過今年學校都唔同咗，邀請咗中年好聲音同埋呢個嘅福音歌手黃建文先生作為今日嘅今晚主講嘉賓。我好欣賞佢㗎，佢一個人揸住一支吉他，遊歷呢個17個國家、39個城市，成為呢個流浪歌手。黃建文先生呢，仲會講到佢點樣由中學老師嘅幫助之下呢，經歷到耶穌嘅愛喎。呢個愛呢，令到佢呢係擺脫到以前家庭嗰個困難。咁最後尾呢，仲有機會係運用到自己嘅才華嚟到祝福更加多嘅人添喎。咁好啦，我哋事不宜遲，而家我哋以熱烈嘅掌聲歡迎今日嘅見證嘉賓黃建文先生。佢今日嘅講題係逆風中追夢，有請黃建文先生。好，亦都有請梅校長代表學校致送感謝狀，以表謝意。Hello， 大家好，我係 Kidman 黃建文，好開心可以今日嚟到同大家做一個分享。咁喺我分享之前呢，都想唱一首我自己好中意嘅詩歌去送俾大家。咁呢首歌呢，叫《只有你永恆的主》。心裏有誰可於這刻伴我身邊數？只有你永恆的主，每一刻等待靜聽心聲，誰犧牲付出，誰捨轉降卑，誰於漆黑中讓每點光照遍，只有你永
恆的主，帶出光輝，令我溫暖。人海中常失落，每天感到壓迫苦困，還願你每天也記念。求恩主啟迪，使我能知道你是永恆，你是盼望常在我心。容許我靠近你，永遠沒掛慮。容許我愛慕你，因你是我力量。明天終有幻變，求你引導，願此生全為你走過。人海中常失落，每天感到壓迫苦困，還願你每天也記念。求恩主啟迪，使我能知道你是永恆，你是盼望常在我心。容許我靠近你，永遠沒掛慮。容許我愛慕你，因你是我力量。明天終有幻變，求你引導，願此生全為你走過，能使我滿足只有你。Thank you。咁呢一首叫做《只有你永恆的主》。咁其實喺我大概20幾年前呢，就聽到呢首歌，我好中意。咁當我喺遇到挫折啊，有啲唔開心嘅時候呢，呢首歌帶俾我力量同埋一個安慰。因為佢講咩呢？我哋信嘅神係一個永恆嘅主，永恆嘅神。咁啊，唔知大家係有冇睇《中年好聲音》啊？係啦，咁我就。其實咧喺我由有夢想以嚟啦，其實我應該係返教會之後咧，開始學咗吉他，參加詩歌班之後咧，先知道哦原來自己都識唱歌。咁我就參加好多唔同嘅比賽。咁點解我又其實已經喺9年前咧，我入咗行做歌手啊？但係點解我又會去再參加呢個比賽呢？因為做咗歌手亦都唔等於你好多人認識，可能大家都唔知道喺9年前其實我已經入咗行。嗰陣時喺隔離台就有個電視劇主題曲，咁我就唱咗主題曲，就因為我自己嘅作品啦。咁所以呢，細個其實我係讀到中3就出嚟做嘢。咁我其實有好多嘅工作我都做唔到，因為我到中3好難揾嘢做。但係我冇諗過原來音樂可以俾我另一條路，就係我中意音樂，中意唱歌。咁我參加唔同比賽，甚至我就真係去咗17個國家、30幾個城市咁樣去唱歌、去生活。咁冇諗過呢一條路，我覺得係當我信耶穌，我先能夠去見到我呢條路。因為點解呢？返去教會學咗吉他，除咗詩歌班之後，我就知道自己識唱歌。咁好感謝神啦，即係俾我去認識佢啦。咁都好想喺度咧祝福大家，所以咧都想簡單咧做一個好短嘅禱告，想祝福大家。真係主耶穌，感謝你咧係創造天地萬物嘅主，你係愛我哋嘅神，你願意咧即係去愛我哋、關心我哋。所以咧聖經同我哋講，你話咧你哋要將重擔卸俾我，因為我顧念你。神啊，即係可能嚟到嘅每位朋友，佢哋都有面對一啲嘅重擔，或者佢哋放工可能好攰，或者佢哋最近遭遇嘅嘢會令到佢哋心力都可以交瘁。但係神啊，即係你話你卸俾我啊，你將呢啲嘅重擔你卸俾我啊。因為你顧念我哋，就係話俾我聽，神其實你係好愛我哋，因為你係創造天地萬物，我哋每一個都係你所創造，你見到我哋，你認識我哋，所以咧神啊，你使嚟到嘅每一位新朋友，佢哋都能夠將重擔卸俾你，能夠將啲唔開心嘅一啲憂慮嘅首先放低。神，你祝福孩子，即係祝福我嘅分享都能夠去即係話到俾大家聽你嘅
真實你嘅對喺我生命當中嘅一啲嘅作為。感謝神，你聽我哋禱告，咁樣禱告交託奉靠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阿門。咁呢我呢，就一個單親家庭長大，2歲嘅時候呢，就冇見過自己親生爸爸。我媽呢，又再結婚，喺我大概5至6歲嘅時候呢，去再結婚。結咗婚之後，其實我多咗一個新嘅家庭啦，我就多咗2個細佬一個細妹。咁其實呢，我可能喺我唔聽話嘅時候呢，我阿媽呢，我就會同我阿媽講，我話點解你要生我出嚟啊？咁樣即係我會可能有一啲嘅疑問啦。咁我阿媽就同我講咩呢？你估我想生你㗎？係你阿婆話要叫我生你，我先生你出嚟。點解會咁呢？因為我阿媽同我阿爸生咗我之後，我阿爸就離開咗我哋啦嘛。即係其實原來呢，我嘅阿爸親生阿爸呢係有一個家庭㗎啦。咁但係就同我阿媽又走嚟生咗我。咁之後呢，佢走咗之後，其實應該就係翻佢嘅原本嘅家庭嗰度。咁點解佢又會生我呢？就係因為曾經我阿婆呢都冇咗一個小朋友，所以我阿媽有咗我嘅時候呢，就同我阿媽講，叫佢生我出嚟。佢話你生咗出嚟，你唔養我，幫你養咁樣。咁但係我想講嘅係呢，我阿媽其實當時呢係未成年嘅，佢15歲就已經有咗我，所以對一個少女嚟講係咪好驚啊？應該係好驚、好害怕。但係我阿婆就即係叫我阿媽生我咁樣，所以我阿婆呢係我一個救命恩人嚟嘅。咁我阿婆呢，我覺得全世界係最愛錫我嘅一個人。咁我阿婆有一個咩人呢？咁我哋喺元朗米埔村長大，我阿婆呢都係好傳統嘅女士啦，喺屋企煮餸啊，照顧細路啊。跟住呢屋企呢，佢係因為我哋住村呢都比較迷信啲，我哋啲村嗰度呢有啲廟係拜神咁樣啦，叫做。咁我阿婆呢，就屋企有咩拜呢？就有個觀音，有個土地公，有個門神，跟住廚房有個廚神嘅物體咁樣。咁每逢初15呢，我哋就會去拜神咁樣啦，即係去廟度拜啦。咁所以形成咗我呢變得好迷信。我細個呢就係咩都拜，即係屋企人就話拜得神多就有神庇佑，即係覺得拜神就會有神保佑你㗎啦。係啦，咁跟住呢我就開始又信你生肖啊，又信星座啊，咁總之咩都信啦。咁到我讀到中學嘅時候呢，就開始同啲同學仔就玩銀仙喎。因為呢，想知道自己將來發生咩事嘛，咁就想尋求下一啲即係神靈去俾我啟示啦咁樣。好啦，咁嗰陣時玩銀仙呢，就覺得有啲流嘅，即係因為寫是否啊、1、2、3、4嗰啲，總之寫啲好簡單嘅嘢就問。咁之後呢，我就開始呢睇書教玩碟仙。我同大家分享呢，係唔係要教大家點玩，係想同大家講唔好玩。點解呢？因為我去咗紙紮鋪買一碟仙紙，買一隻碟。咁跟住呢，本書就教咗我咁樣玩，我就咁樣玩啦，就會滴血嘅。咁我細個嘅時候呢，會睇好多僵屍片㗎。咁啲僵屍片呢，道士呢，就畫符呢，就咬手指滴血就畫符㗎嘛。咁嗰時因為佢玩碟仙要滴血，所以呢就學有樣學樣呢，就咬手指滴血啦，諗住點不知咬佢手指呢，成嚿魚血喎，都滴唔到嗰滴血。係啦，就夾硬呢，就咬到隻手指真係流咗血呢，先滴到嗰滴血。咁嗰陣時都幾蠢㗎。好啦，咁開始玩啦。玩咗2次之後呢，我發覺瞓覺嘅時候喐唔到、嗌唔到、掙扎唔到。當時好驚，我唔知發生咩事啦，就問屋企人啦。我話瞓覺喐唔到、嗌唔到、掙扎唔到，唔知發生咩事。屋企人就話俾我聽，呢啲應該就係俾鬼擲。咁但係屋企人係唔知道玩咗碟仙嘅，我仲要走喺屋企嘅角落度呢，閂晒窗、裝晒香啊、滴晒血咁樣玩。好啦，其實都幾恐怖。我想講嘅係因為唔係1、2晚咁簡單，係半年時間，6個月，半年時間，1個星期有3到5晚瞓覺就係喐唔到、嗌唔到、掙扎唔到。我想講，除咗我咁樣經歷俾鬼擲之外呢，其實細個我都見過靈體，但係即係我驚大家驚，所以我就唔講啦，即係都幾恐怖嘅。咁我想講嘅就係，因為細個住村好迷信，亦都因為接觸一啲邪靈嘅嘢，我就開始瞓覺喐唔到、嗌唔到、掙扎唔到，俾鬼擲。半年時間。我每晚瞓覺都好驚。好啦，有一日呢，就喺學校啦，返到學校嘅時候，我自己放小息，我就自己坐喺操場度。嗰陣時呢，我係好唔開心㗎，因為唔開心點解呢？其實呢，我後父呢，一飲醉酒呢，就會返嚟呢，飲醉酒啦，輸咗錢就會攞我媽出氣，講好多粗口啊，好多侮辱嘅説話，全晚就粗口，跟住第二朝呢，啲細佬妹都會討論究竟琴晚講咗啲咩粗口咁樣㗎。咁跟住呢，
我其實好唔開心就係我又當時又經歷緊半年嘅瞓覺問題啦，喐唔到啦，跟住屋企又鬧交啦。我自己坐喺沖場嘅時候，老師走嚟關心我，問我點啊，做咩事一個坐喺度啊咁樣。咁老師就話咧，嚟緊學校咧有個課外活動，有個宿營嘅就係3日2夜嘅。如果你參加咗，你就可以去呢個宿營咁樣啦。咁我就跟咗老師就參加課外活動，就去宿營3日2夜。冇諗過喺個宿營臨完結之前，離開嘅前一晚，啲同學仔呢就喺間房度圍埋圈，就話要講鬼故咁樣。咁啊講啦，咁就你知啦，同學仔講嘅鬼故就唔係好驚嘅啫。咁但係老師呢就分享咗佢一個親身經歷，就話呢，佢以前呢住喺23樓嘅，佢23樓嘅露台出面，即係凌空啊！佢話見到一個男人行過，咁跟住之後呢，佢就好驚啦。咁佢就從此呢，就經歷呢又係俾鬼擲咁樣。咁佢話有一次試過放學翻屋企呢，諗住翻到屋企諗住攤喺梳化瞓一瞓嘅時候呢，佢 feel 到有嘢嚟擲佢啊，所以佢好驚，佢就掙扎衝出門口就大喊。咁佢喊嘅時候呢，隔鄰舍聽到佢喊，就問佢發生咩事。咁呢位隔鄰舍呢，係一位基督徒嚟嘅，咁佢就帶咗我老師翻咗教會啦。我老師就話信咗耶穌呢，之後，佢話從此就冇再試過俾鬼擲啦咁樣。咁當時我聽到嘅時候，我覺得咦有救喎，耶穌。信於耶穌唔俾鬼擲，咁我就聽到佢咁樣講，我就私底下問老師，我話耶穌點樣信啊，咩嚟㗎咁樣。咁佢就話俾我聽呢，話耶穌呢係神嘅兒子，佢願意從天嚟到地。點解呢？佢話為咗人嘅罪嚟到世間，走咗30幾年嘅路程之後，佢最後為人釘上十架，流出寶血，赦免人嘅罪。之後呢，3日後從死裏面復活咁樣。佢話因為耶穌復活，佢就能夠聽你祈禱啦。佢係一個復活嘅救主咁樣。當我聽到復活嘅時候呢，我就其實已經開始唔信。點解呢？因為呢，我嘅阿婆阿公啦，即係我嘅阿公嘅爸爸媽媽，即係太婆太公呢，就離開嘅時候呢，我好記得呢，屋企人呢係好傷心好難過，係佢哋嘅離開呢，係知道人死咗唔能夠翻生，係咁啦。咁我當時就覺得你話耶穌復活我就唔信啦咁樣。好啊，喺個宿營完咗翻屋企嗰晚完咗。翻屋企啦，又瞓覺啦。咁樣瞓覺嘅時候又係喐唔到、嗌唔到、掙扎唔到喎。咁我就心裏面試下啦，就叫耶穌啦。我心裏面就嗌我話：主耶穌啊，你救我啊！主耶穌你救我啊！咁樣。我講咗2聲之後呢，冇諗過喐翻喎。喐翻之後呢，我就證實自己清醒啦，就搣自己啦，咁就搣到自己好痛啦。即係證實自己清醒呢，醒咗。咁我都唔夠，我就落樓梯，我住閣樓2樓嘅，落樓梯啦，行咗2個圈。咁行2個圈之後呢，我喺個廳度嘛，咁我就見到觀音個像喺個廳嗰度，我就望住佢，我心裏面就喺度諗：哇！我呢半年晚晚裝香俾你，叫你幫我，你都幫唔到我，但係叫耶穌1、2聲叫救我啫，我就喐得翻啦。咁我嗰陣時呢係點呢？因為我嗰段時間俾鬼擲呢，我真係每晚呢，我阿婆裝香嘅，但係我係晚晚都爭住同我阿婆裝香，希望觀音幫我。但我其實試過好多方法，因為我村度有廟呢，其實我有去拜，我甚至去萬佛寺拜。我其實試咗好多方法都幫唔到我，但冇諗過耶穌2聲真係喐得翻。咁我就覺得哇，經歷到耶穌好堅好勁。咁我就開始呢返教會啦。咁我返教會嘅時候呢，就咁啱我又係有個隔鄰舍有位姐姐就返教會嘅，我就知道佢返教會呢，我就話問佢可唔可以帶我返教會啦。咁啊細個嘅時候覺得印象當中聽人哋講返教會呢係一個好悶嘅地方嚟嘅。點解啊？因為講耶穌啊嘛，好悶啊嘛。咁但係對我嚟講呢，我嗰陣時讀到中2啊，咁我返教會嘅時候呢，就發現好多中1到中3唔同學校嘅朋友仔啦，咁就識咗啦，咁就又有好多教會嘅哥哥姐姐啦。每個星期一返到教會呢，就好感受愛啊！每一次返到去呢，好多人關心我，因為呢，其實由細到大呢，我都係一個幾內向嘅人嚟㗎。因為呢，細個嘅時候呢，屋企人就會叫衰仔嗌人啦、嗌姨媽啦、嗌呢個阿姨啦、嗌舅父啦，即係嗰陣時呢，一啲親戚嚟探我哋嘅時候呢，就會嗌人呢，好似呢，即係受罪咁啊！即係你唔嗌人咧，就你唔啱，你就會嗌人啦。咁嗰陣時就令到我咧更加唔想嗌人啊！我就成日都匿埋喺房，所以嗰陣時細個就變得好內向。我又唔會同屋企人講心事啊，因為屋企人咧其實翻工咧都已經冇時間去湊我哋，得阿婆照顧我哋。咁所以我細個其實比較內向。咁翻咗教會之後咧，每個禮拜咧啲教會弟兄姊妹咧就有好多活動啦，打乒乓波啦，跟住玩啦、傾偈啦，關心我嘅功課啦，關心你屋企嘅嘢啊。咁我就發覺好有愛，每一次翻到教會其實都會傾偈，所以我就慢慢即係打開咗自己嘅心啦。大概翻咗半年左右嘅啫，咁就有啲教會嘅哥哥姐姐咧就發現我好多嘢講，
就問啊呢位弟兄係咪好多嘢講㗎咁樣？其實唔係㗎，我係因為信耶穌之後呢，我就打開咗自己嘅心，即係變得更加開心，我就多嘢講咗啫。好啦，咁跟住喺大概半年時間，返教會學咗吉他，咁啊學咗吉他之後呢，我就返屋企啊。咁我返屋企嘅時候呢，我後父呢叫我教佢吉他。其實呢，我曾經立志16歲之前呢，諗住殺死我後父㗎。知唔知點解啊？因為16歲未成年，諗住係唔使坐監咁樣。係啦，嗰陣時我真係有呢個諗法。咁呢，但係因為信咗耶穌喎，我返咗教會。你知唔知教會講道嘅時候啦，講咩呢？有一次返教會講道就係講寬恕原諒。佢話呢，為傷害你嘅人祈禱咁樣。當時嘅我聽到呢個道理呢，我覺得即係咩道理啊？嗰個人傷害你，你仲要為佢祈禱，你仲要祝福佢，我咩事啊？咁啲弟兄姊妹就問啦，有冇啲屋企嘅人啊，或者朋友啊，你係好憎啊，你要寬恕，你要原諒佢啊咁樣。我當時係都好坦白地講我有，但係我話我做唔到，我話我好憎我後父，我冇講俾佢聽我想殺死佢，但係我話我做唔到，因為我好憎佢。因為點解？我啱都講咗啦。佢一飲醉酒，佢一輸錢，夜晚凌晨3、4點就會鬧我阿媽。曾經鬧到咧，隔離鄰舍咧，要攞住嗰啲晾衫竹嗰啲門咧，捅我哋個窗就話：唔好嘈啊！人哋唔使瞓嘅咩？咁樣，即係呢啲咁樣啦。所以由細到大咧，我哋係夜晚真係凌晨3、4點都瞓唔到覺。所以咧，我哋係讀唔到書㗎。我返學咧，逢親英文堂咧，本書都會濕晒，因為咧我流口水流到成本書都會濕晒。咁我想講就係喺屋企帶俾我好多嘅陰影啦，或者傷害啦，因為我都真係好憎我後父。咁我冇諗過喺教會學吉他，返到屋企我後父叫我教吉他，我攞出嚟嘅時候，我諗起謝霆鋒啊，你知唔知啊？你知謝霆鋒咧一嬲嘅時候會點㗎？掉吉他。我當時真係諗起佢啊，攞起個吉他出嚟嘅時候，但係我攞起嘅時候我就真係坐低就教佢吉他。我冇諗過我教佢半個鐘度啦，我教佢彈指法啊，點樣彈啊。跟住撳 call 啦，跟住教完佢半個鐘咗，我返房啊！我返房嗰一刻呢，我突然間好似俾電親咁啊！即係好感動，突然間喺度喊，我唔知喊乜。嗰陣時我真係好感動，我覺得我明明好憎呢個人㗎，點解我可以教佢吉他嘅呢？咁樣點解我會做到呢？因為當時教會話為傷害你嘅人祈禱。咁嗰陣時咧，我其實唔係淨係為我後父祈禱嘅。當時我喺教會咧聽到一啲嘅預言啦，講世界末日嘅預言。原來有一日世界真係會終結。咁如果世界末日終結嘅時候，咁死咗嗰啲人去邊啊？咁我喺度諗，我屋企人可唔可以上天堂啊？因為聖經講嘛，信耶穌得永生。咁如果唔信嗰啲咧，有可能佢哋因為有罪，佢哋要落地獄。咁我就諗，我唔想屋企人受苦喎。咁我就咧為屋企人祈禱。我為我阿爸，為我後父、我阿媽、細佬妹、我阿婆阿公，我最想我阿婆信耶穌，因為我覺得我阿婆好愛我，所以咧我就即係寫低佢哋個名啦，就按名嘅去提名為佢哋祈禱。但係當然每一次提到我後父個名嘅時候咧，我就會掉入咁樣。點解咧？因為好想快啲略過。你唔中意嘅人，其實你唔想提到佢個名，你聽都唔想聽㗎，係咪？但係我都有為佢祈禱，所以嗰一刻我明白。當我教完佢吉他返房，我喊嗰刻，我明點解我嗰刻會喊，就因為原來神將我嗰啲怨恨拎走咗。我估唔到原來祈禱係有一個方法。聖經講咩呢？聖經嘅曾經即係有聖經裏面咧有一句咁樣講㗎，佢話在人係唔能夠㗎，但係在神係凡事都能。係啊，即係你可能靠唔到自己改變一啲嘅嘢，但係在神就能夠啦。咁我想講，我信耶穌，我有咩改變呢？信咗耶穌之後呢，第一啦，我經歷靈界，我唔再俾鬼責啦。從此我唔再經歷俾鬼責，我唔再驚夜晚瞓覺。第二嘅就係我唔再對我後父有怨恨。原來神，我祈禱，原來神可以將我嗰啲憎佢嘅嘢拎走咗。跟住第三係咩呢？我帶我細佬妹返教會。當我帶細佬妹返教會嘅時候呢，佢哋都信咗耶穌啦。咁嗰陣時呢。我咧其實咧一嬲嘅時候咧，我會打細佬妹嘅，因為點解啊？我細個都係被打大嘅，即係咧我一唔聽話咧，我一唔讓細啲玩具俾細佬妹咧，我後父我媽就會打我噶啦，藤條炆豬肉啊，拖鞋飛劈啊，劈落塊面啊咁樣都試過。咁嗰陣時咧就係因為會循環啊，因為你俾你阿媽或者阿爸打啊嘛，咁你唔聽話被打，你咪有個
有呢個感覺就係我唔聽話就會被打嘅，所以手妹唔聽我話就會打佢哋嘅。咁嗰陣時咧，我帶完佢哋翻教會，佢信耶穌咧。當我嬲嘅時候咧，佢就講咩咧？我啲手妹話：信耶穌唔可以打人㗎，即係咁樣。所以咧，當時咧，我就因為信咗耶穌咧，我唔再打手妹，我甚至去即係愛錫佢哋啦，即係帶佢哋翻教會啦咁樣。咁好啦，所以耶穌有呢啲改變啦。但係咧，有時咧，即係我哋信咗耶穌嘅人係會改變。我哋嘅心態會改變，但係唔代表環境會改變嘅喎。咁但係我想講嘅，信咗耶穌有好多咩嘅改變呢？唔知大家有冇聽過福音戒毒啊，或者福音戒賭啊？靠咩啊？就係靠福音啊！就係靠信耶穌去改變。我啱啱講咩啊？就係在人唔能夠，但係在神凡事都能。如果你信嘅呢位神，佢真係神嘅話，佢一定會俾力量去勝過一啲你唔能夠改變嘅嘢。但係我都聽過屋企人講過一啲嘢，佢話呢，即係我譬如約我阿媽或者我啲屋企人翻教會嘅時候呢，佢哋話：我呢啲人唔會㗎啦，我哋又食煙又飲酒又賭錢，咩都做，翻教會又唔做得呢樣唔做得嗰樣，我唔翻㗎啦咁樣。但我想講呢，翻教會信耶穌唔係代表你自己做好咗你先要信。就係因為你有啲嘢改變唔到，你做唔到，你要呢一個力量，要神去幫你改變。所以呢，其實信耶穌呢，唔係話你變好咗你先要信耶穌㗎，係你有咩問題都好，你要信耶穌，因為耶穌佢真係有呢個力量去改變你。咁好啦，咁我倒翻轉啦，到我去到23歲嘅時候呢，有一場嘅大交，就係我後父。要即係鬧交啦，同我阿媽，跟住攞刀要斬我阿媽。喺我23歲嗰年，我阿姨就敲我房門話：報警啊！報警啊！報警啊！你後父攞刀斬你阿媽。咁當時咧我就好驚，因為我得一個阿媽，我好驚我阿媽會出事。其實都唔係一次係咁噶，即係好多次咧，佢哋係會一鬧交就會掉嘢啊。連其實咧有一次咧係我後父咧覺得觀音唔保佑我哋屋企咧，就將我阿婆拜觀音掉咗出街。跟住最後又買翻個翻嚟，即係我阿婆又買一個翻嚟拜咁樣啦。我想講就係佢一嬲，佢發脾氣就會掉嘢。咁嗰次我真係好驚，咁我就打991通咗嘅時候，我就話叫啲差人快啲嚟啊！快啲嚟啊！3兩快啲嚟啊！咁嗰陣時其實我已經喊緊啦，因為我好驚。咁跟住大概其實5分鐘內呢，個差人已經到咗，因為我係嗰陣時住元朗米埔村，咁落馬洲喺隔離。咁其實好快就到咗，好似彷彿嗰件事解決咗，但係就係因為嗰一場交呢，我後父同我阿媽搬咗出去元朗某個單位度住。咁當時我可以做咩呢？我讀到中3，我做唔到一啲揾得多錢嘅工作。我最初就係跟我阿媽出嚟做酒樓，之後我就做倉務員。我賺完嘅錢呢，俾埋家用呢，其實我嗰個月已經唔夠錢使㗎啦，唔夠錢用。我仲有咩多餘錢可以幫我阿媽呢？咁當時呢，我就諗喺教會學吉他，識得唱歌啦，我就走咗去台灣參加歌唱比賽，開23歲嗰年。飛咗台灣參加歌唱比賽，嗰個比賽叫超級偶像 Super Idol。咁嗰陣時咧，嗰個主持人咧就成日講㗎，有夢是最美的，有夢是最美的。咁跟住咧，我就覺得呢個係個夢想，我要唱歌呢個夢想。當時我係點解會想去參加呢個比賽呢？希望如果我可以做到一個歌手，我覺得我可能會揾多啲錢，我就可以俾我阿媽去幫我阿媽，唔使即係成日一飲醉酒，一輸咗錢就俾我阿爸咁樣，即係後父咁樣鬧佢咁樣啦。好啦，咁當時我就飛咗去比賽，但係其實一去到比賽嘅時候呢，我已經好迷失自己，因為我淨係好想贏個比賽。咁我嗰陣時淨係喺個比賽裏面，我已經冇返教會，冇祈禱，冇睇聖經，我已經離開咗教會。咁喺個3年裏面，其實我年半呢係喺台灣有簽咗公司，係諗住有啲發展，但係其實都冇㗎。我就喺嗰邊呢做一啲sales 啦，又去一啲餐廳度唱歌啦，賺埋嘅錢其實都唔係好夠用。咁我最後我年半就返咗香港，最後我參加咗香港嘅超級巨星第1屆。咁喺嗰個比賽嘅中間呢，其實嗰個巨星嘅時候，我入到30強就輸咗，但我冇放棄，因為我好想繼續去追呢個夢。跟住到第2個比賽啦，喺巨星中間呢，就俾咗一個比賽呢，叫總之音樂人揾音樂人嘅一個比賽。當時我就有自己嘅作品，我自己有作歌。咁我就參加個比賽嘅時候已經入到決賽。咁我就同我阿媽講，嗰陣時已經係我踏入26歲嘅生日，我就打俾我阿媽，我阿媽話入咗決賽，你嚟睇我比賽好唔好啊？咁跟住我就同佢講咩呢？我阿媽，我多謝你咁多年嚟照顧我哋咁辛苦啊！阿媽我愛你啊咁樣。咁嗰一次我第一次同佢講我愛佢啦。
跟住我就逼佢講，你可唔可以講翻一聲你愛我啊咁樣？點解我會突然間會同佢講呢？其實都唔係第一次。喺我16歲嗰年呢，我曾經問過阿媽，我話阿媽你愛唔愛我㗎？跟住呢，點不知呢，佢扮門閂埋部門就話：你咁大個人自己諗啦。咁嗰陣時我就覺得，我都係問你一句，你愛唔愛我啫？點解你答唔到我嘅呢？咁我知佢一直都係好辛苦地揾錢去照顧成頭家。咁但係因為我感受唔到，我好想問佢。好啦，咁所以喺我26歲嗰年，可能其實對佢嚟講係一個傷害，但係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傷害，因為我只係問一句你唔答我。但係好啦，喺我26歲嗰年，我就直接唔問啦，我就同佢講：阿媽，我愛你咁樣。因為我知道，我理解一個女人有一個咁嘅老公，但係佢仲要照顧4個，賺錢係好辛苦，所以我就多謝佢，我就表達我愛你媽媽咁樣。好啦，但係冇諗過對我人生最大打擊嘅事發生，就係喺5日之後，佢喺佢住嘅單位度燒炭離開咗。咁我哋朝頭早一早呢，就去咗醫院，見到佢個屍體瞓咗喺張床度。我聞到入到嗰個醫院嗰間房，我聞到好大陣嘅燒炭嘅味道。我覺得好恐怖，我好驚。我見到我阿媽嘅屍體瞓咗喺度，屋企人全部人喺度喊，但係嗰一刻我唔想喊，我覺得好痛苦啊！我唔想屋企人見到我喊，我忍住。大概5分鐘之後，我踏出醫院門口嗰刻崩潰咗，我就狂喊，我就一路喊，因為我唔想人哋見到我喊，我就一路跑一路喊，一路跑一路喊。我嗰刻覺得好痛苦。跟住喺一啲街頭度，喺元朗嘅一啲好熟悉嘅街頭，每一個轉彎位我都喺度諗，我阿媽會唔會再次出現嘅呢？因為我腦裏面嘅影像，佢嘅聲音不斷喺我腦裏面出現。我每一個熟悉嘅街頭，每一個熟悉嘅茶餐廳，我喺嗰啲門口，喺每一個轉彎位，我都喺度諗我阿媽會唔會出現㗎？嗰刻我覺得自己癲咗，因為我明明我阿媽已經離開咗，但我接受唔到。跟住3日3夜，我唔食嘢唔飲水。我喊到好攰都瞓唔到覺，不斷我阿媽嘅影像佢嘅聲線出現，跟住我就不斷問點解要咁樣離開我？點解好多點解？雖然嗰陣時已經26歲，但係我細個已經冇阿爸㗎啦。我阿媽咁樣離開我，我覺得我被遺棄。我覺得點解我阿爸阿媽要帶我嚟呢個世界，但係要咁樣掉低我？咁當時我好痛苦，我好難過。我第4日呢，因為攰到呢，已經個人好憔悴好乾啊，即係成個人都覺得冇力啦，已經就嚟死嘅感覺，好痛苦。跟住我就去咗朋友屋企，我話可唔可以去你屋企借住？我朋友住咗喺灣仔嘅26樓一個單位度。當佢哋翻工一出門嘅時候，一閂門呢，我就醒咗。一醒咗嘅時候，我就行出露台。一行出露台望落去嘅時候，我就心裏面喺度諗：跳落去啦！你跳咗落去，你就咩都唔使諗，你就唔使咁痛苦㗎啦咁樣。當時我已經準備要喺26樓嗰度跳落去，咁當我要跳嘅時候呢，突然間心裏面有3句説話彈咗出嚟，就話：你仲有屋企人喎，你仲有身邊嘅朋友，呢個世界好大喎，你都未見過，點解你要死啊咁樣？咁當時因為有屋企人，我就諗起婆婆，因為婆婆由細照顧我大。如果佢個女已經離開咗啦，佢個孫亦都咁樣要放棄自己生命咁樣離開，你覺得佢接唔接受到呢種傷痛？你覺得佢點樣啊？佢感受係點啊？如果1個星期裏面離開咗2個親人，你會有咩感受啊？咁嗰一刻我就覺得我唔想我阿婆難過，我覺得我唔可以咁自私，因為由細到大係阿婆照顧我大，我唔可以令佢傷心。當時我冇嘢可以做，我就企喺個露台度，我就望住個天，我就喺度祈禱，我話耶穌啊，你可唔可以幫我啊？你可唔可以安慰我？好難過啊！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啊？咁樣。咁當我祈完禱之後呢，我就去咗赤柱碼頭。點解呢？因為當時細個呢，好多啲哥哥姐姐呢會帶我哋去沙灘啊，去一啲宿營啊，去一啲地方呢。咁樣。我好記得我去過赤柱，我就去到呢個地方度，我喺度睇聖經，我希望我可以感受到神嘅安慰。咁點不知呢？我睇下聖經嘅時候呢，有位女士呢喺我身邊行過喎。咁佢經過嘅時候呢，我見到攞住本聖經啊，係紅色邊嘅聖經，我就好衝動地跑過去話：唔好意思啊，你可唔可以陪我睇聖經啊？咁樣。咁跟住佢話好啊，咁樣。咁大概睇咗半個鐘左右呢，我哋就傾偈啦。我就話：
我話我睇咗聖經，我明聖經講咩，但係咧我感受唔到神嘅安慰。我話我最近親人過身，我好難過，我想神安慰我，但我感受唔到。跟住佢就話：我可唔可以為你祈禱啊？咁樣，咁我哋就一齊合埋眼祈禱啦。咁祈禱嘅時候咧，佢就話：天父主耶穌啊，天父啊，主耶穌你安慰佢，你幫助佢啦，你醫治佢心裏面嘅難過啊。咁當佢不斷祈禱嘅時候，我已經聽到其實佢係喊緊。咁我聽到佢喊嘅時候呢，我就擘大眼望住佢。咁我見到原來佢一路祈禱，佢眼淚係不斷滴落嚟，不斷滴落嚟。嗰一刻我覺得好奇怪，點解一個陌生人只係啱啱識咗半個鐘啫嘛？點解佢會為我嘅難過而流淚嘅咁樣？咁雖然我心裏面覺得好奇怪，但係當佢不斷為我祈禱嘅時候呢，我心裏面平靜咗嚟。咁我平靜咗落嚟之後呢，我就同佢講，我話其實呢，我媽媽前幾日去自殺離開咗，我好難過。我話我好想感受神嘅安慰，但我感受唔到。跟住我就將嗰啲嘅傷心啊、難過啊、被遺棄嘅感覺啊、覺得好孤單嘅感覺啊，所有嘅難過嘅感受呢，就講晒俾呢位女士聽。咁就好似壓咗喺心裏面嗰3日嘅石頭，足夠咁樣掉咗出嚟。嗰一刻我被釋放。跟住佢問咗一個問題啫，嗰位女士話：你係咪成日嚟赤柱碼頭呢度睇聖經啊？我話唔係啊，我話有3年其實冇返教會，冇睇聖經，冇祈禱。跟住佢就話俾我聽，其實佢有半年嚟，佢都冇嚟過呢個赤柱碼頭呢度。佢話點解呢？因為朝頭早呢，好多公公婆婆呢喺度做早操呢，佢就冇辦法集中精神嘅，因為佢哋會傾偈啊，會好大聲啊咁樣。佢話佢冇辦法集中精神睇聖經，但係佢唔知點解佢感受就係神要佢嚟。當佢嚟到嘅時候，佢話：我終於明白今日點解我要喺度。佢話：我相信神係派我嚟安慰你嘅咁樣。嗰一刻我覺得好奇妙，我好相信，因為嗰一刻我就係好需要得到安慰。我冇諗過神會派一個人，一個陌生人嚟安慰我。咁就係因為咁樣呢，我就因為呢一次嘅經歷啦，我感受到神冇放棄我，我就再次返教會。咁啊，唔知道各位啦，會唔會喺生命當中有一啲困難、一啲唔開心？你會覺得冇人明白你，冇人理解你。但係我希望呢，即係人呢係會積聚好多嘅問題呢，之後變咗好多情緒，會好唔開心。所以咧，希望大家遇到一啲咩困難、咩問題、咩唔開心嘢呢，希望你都會選擇同你嘅屋企人、同你身邊嘅好朋友，或者教會，或者一啲嘅老師去傾。因為呢，我哋真係人唔可以承受咁多嘅傷痛嘅嘢。你講咗出嚟呢，就能夠抒發到你嘅情緒。但係可能你覺得冇人明白你啊，冇人明白我感受㗎啦。如果你真係覺得冇嘅話，你嘗試下同耶穌講，因為耶穌係一個復活嘅救主，佢能夠聽你祈禱。咁啊，以後嚟呢會最後唱一首詩歌送俾大家。呢首歌叫《這是什麼道理》，就係喺我經歷媽媽離開嘅時候，呢一首詩歌帶俾我一個好大嘅安慰。我如此污穢，我毫不美麗。泥中的花朵被踐踏至枯萎，人生仿似沒存在真諦。你何等尊貴，你無比壯麗，為何你竟選擇捨尊降世來尋找我，寧願撇下了一切。這是什麼的道理？上帝兒子竟親臨世上，甘願為我死。就算我曾淌着淚，狠心放棄自己，然而你卻說不會把我遺棄，超越人間的道理，十架代死，
的恩情使這生重現傳記，在昨天曾覺絕望，今天已全忘記，重新找到生存勇氣，這是無價的福氣，像我如此的卑微，終於可拍翼高飛，任雪霜籠罩大地，滔滔狂潮泛起，仍能手跨千里跟隨你到你，仍能手跨千里跟隨你到你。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呢首歌裏面有一句佢話乜呢？就算我曾淌着淚狠心放棄自己，然而你卻說不會把我遺棄。呢首歌帶俾我好大安慰，因為我曾經好絕望、好傷心、好難過，諗住要放棄自己生命。我冇諗過透過呢首詩歌，佢話俾我聽，我冇遺棄你。聖經講咩呢？聖經話神啊話俾我哋聽，佢會作孤兒寡婦嘅神。佢話咩呢？你傷心咩？神佢話咩啊？佢係靠近傷心嘅人，希望大家嘗試接受呢份愛、呢份救恩。我而家落嚟咧，希望做一個祈禱啦。如果你都想去經歷到呢份愛，去得到一個豐盛嘅生命嘅話，我祈禱嘅時候，你都跟住我一齊祈禱啊！我講一句，你講一句，你可以心裏面講又得，你可以講出嚟都得㗎。咁我哋一齊做呢個祈禱啊！親愛嘅主耶穌啊，我多謝你，你愛我。為我捨己，你願意承擔我一生一世嘅罪，我願意將我所犯過嘅錯都交俾你。我打開我嘅心，你進入我嘅生命，你作我嘅救主，我願意跟隨你，經歷你賜嘅豐盛生命。你俾我經歷到你嘅愛，經歷到你嘅恩典，經歷到你俾我嘅平安，俾我嘅喜樂。我咁樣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阿門。唔知大家有冇去祈禱呢？冇人跟住祈禱，可唔可以揮下手啊？係，好啊！祝福你哋啊！希望你哋都經歷到耶穌基督呢份愛，祝福你哋，耶穌愛你哋。我交個時間俾。Testing， 好，多謝黃建文先生精彩嘅分享。接下來有請梅校長作簡單嘅回應。好啊 Kim Man 同埋各位家長老師，大家好啊嚇！咁啊，真係簡單回應喺呢一個將近要聖誕節啊，或者係將近做冬嘅日子嘅裏邊呢，每一年喺呢個時間嚟到見到大家。我哋為大家呢，今年呢揀上呢一個信息同大家分享呢，就剛才一班家長都話咗俾我哋聽啦。每一晚嚟到呢一個時間裏邊呢，就一直係攞成績表，就係緊張成績啊，點啦。有好多教仔嘅心得啊，哇，千言萬語，好多嘢想講嚇。咁但係確實成長裏邊呢，經歷嘅唔係一帆風順嘅嚇。咁啊，我唔講我嗰個好長篇大論嘅成長見證，不過同都係信仰有關。但每一個人喺成長嘅裏邊都經歷好多嘅咩啊？順風定逆風啊？你覺得係好順啊？順風咪因為有你啦，係咪啊？因為你幫佢遮風擋雨啊嘛。但人生係咪下下都咁順暢啊？梗係唔係啦！我屋企嗰啲彷彿都好似好順啊，都好逆㗎，係忤逆嘅逆啊！你明唔明啊嚇？即係都係會頂心頂肺嘅，係咪啊？你冇見過我哋啲家長打電話，有啲老師打電話俾你哋講某些問題、各樣困難咩？嚇，一日由頭到尾常常要見家長啊，了解各樣嘢，呢啲咪就係你啲小朋友嘅逆咯。你好想佢順，但係你估你想佢順就會順啊，都會好逆嘅。嗱，剛才阿建文弟兄佢所講嘅喺佢個成長裏邊係相當困難嘅。咁但係呢，又咁樣有上帝喺當中與佢嚟到去走過呢一段路。咁正如我呢一個比中年更中年嘅一個冇乜聲音嘅校長，都係經歷過呢啲咁嘅片段。所以簡單有啲回應送俾大家啦。其實呢，就係
學校好重視家長教育，都重視信仰教育嘅。咁啊，今晚同大家一齊嚟分享，希望大家都能夠即係喺呢個聖誕前啦，攞到呢一份嘅禮物啦。同樣呢，你應該呢喺手頭上面攞到呢一個禮物係你小朋友寫俾你嘅嚇。咁啊，冇收過佢啲心意，冇收過佢啲卡，好似有啲老土咁啊。不過佢上堂嘅時候佢都開心嘅，佢都會願意嚟到去寫俾大家嘅。咁啊，所以你可以慢慢睇下咁。佢應該嗱，我哋老師冇監控嘅，但佢應該唔會寫啲忤逆嘅説話喺裏邊嘅，係咪啊？佢成長逆嘅啫，但係裏邊咧都應該一啲係多謝你啊，啲期望啊，一啲即係想祝福啊，各樣嘢嗰啲咁都係好 positive 嘅嚇。咁啊，帶住佢甜絲絲咁翻屋企咧，希望下。咁不過你話更苦嘅係嗰個成績表啊嚇。咁啊，暫時都忘卻佢少少先嚇。咁啊。有份禮物送俾大家嘅，除咗呢一張卡之外呢，咁係啦。咁啊，剛才阿建文弟兄佢寬恕咗佢爸爸，好唔容易啊呢件事係咪啊？咁但係確實係㗎。即係個後父其實都係唔係幾好啊？咁啊，我唔 comment 啊。不過好困難嘅裏邊，佢有一樣嘢要送俾大家。我哋嚟緊續後呢，有一個回應嘅活動嘅嚇。喺1月9號嘅裏邊呢，有一個活動呢，就係、咦跳得咁快跳唔翻嗰張啊？係嘛？應該上一張定下一張啊？係啦，飲一杯嚇原諒嘅苦茶嚇。咁啊，一般苦茶都係苦口良藥㗎啦。咁但係有陣時都係喺關係上面都係好艱難嘅，係咪啊？有陣時喺屋企嘅裏邊咧都好憎佢啊，叫極讀書都唔讀啦，做極都唔聽啦嗰啲咁啊，或者你身邊有好多人都唔能夠原諒。咁啊，阿盧副校就開拓啦嚇。咁1月9號記住呢個日子，大家可以報名嘅咁啊，可以延續有好多話題上面嘅討論同分享嘅嚇。咁當然啦，其實除咗講即係原諒啊，人生裏面好多苦嘅嘢之外咧，另外都仲有一啲嘅。你見到建文弟兄啊，17個國家39個城市，我冇去過嘅，我係最中意喺香港嘅啫啦。來來去都係東南亞 click click 咁嘅啫嚇。咁呢個都喺人生裏邊能夠去有一個咁舞台，一個咁嘅成長嘅孩子好唔容易。上帝嘅恩典讓佢能夠站起嚟，走向世界各地嚟去唱歌啊！咁啊，好好嘅歌聲咁。咁同樣你個小朋友，我諗呢有好多舞台，不過你未幫佢揾到，或者佢未發展到，真係嘅。究竟嗰個逆風中嘅孩子點樣揾到佢嘅舞台？點樣嚟到追佢嘅夢呢？你係梗係想蔭庇住佢啦，係嘛？活喺你嘅蔭下啦，咁啊。不過唔容易㗎嚇。咁啊，嗰時輪到我啦嚇。咁啊2月6號呢就輪到小弟嘅啫。校長又講多 talk 啦。咁啊嗰 talk 係咩嚟呢？就係逆風中嘅咩啊嘅追夢，同大家嚟去分享下。究竟嗰個小朋友喺成長嘅裏邊都真係有好多困難嘅，你唔好唔明白，你亦都唔好完全去幫佢，幫到一個地步呢，掩護佢。冇啊，你冇錯，係爸爸嘅錯，媽媽嘅錯，呢個世界嘅錯，你冇錯，都有呢一類父母嘅，係嘛？好驚啊，係咪？寧願插自己都唔想佢唔合格，係嘛？有陣時留班嗰啲又係咁啊，唔關佢事啊，係我唔教佢啊，你俾佢升班啦嗰啲。我唔知你能夠遮風擋雨遮幾多喎，千祈唔好搞佢搞我啦嗰啲。嗰一刻好偉大喎，平時唔見你咁得閒喺度玩緊手機嘅喎，係嘛？你係出去撐佢，不過逆風中嘅成長嘅孩子，佢需要自己走佢該走嘅路嘅。我依家喺呢一度啊，係嘛？我屋企嗰隻係跑緊自己啲路啊，佢都好艱難，因為 DSE 啊今年係嘛？咁啊晚晚温到2、3點，我幫你温啦，爸想當年攞 A 啊，唔好傻啦！即係佢嘅路，佢面對佢嘅失敗，佢嘅挫敗。佢失戀，我嚟啦！你啦，求下你啦，咁樣會唔會咁做啊？能不能啊？梗唔得啦！所以都係噶啦，逆風中嗰個追夢都係佢啊，知多少少啦。剛才有家長講啊，都廢廢地啊，係咪啲拖？唔好咁講啊，捧下場啦！2月6號，希望咧大家都一齊嚟到去參加。咁啊，記住兩個字咯喎，1月9、2月6嚇，咁啊，咁一陣間就上去派成績表噶啦，好緊張啊，係咪啊？好擔心啊，係咪啊？頭先已經見咗副校同助校，不過冇見我啫嘛，係咪啊？唔見我就最好啦，係咪啊？咁不過仲有一樣嘢嘅，如果你真係好傷心、好難過㗎，今年嗱我哋好啦，都真係有個祈禱會。如果間完咗啊，咁啊見完家長落到嚟，咁啊呢個地方啊，或者下邊，其實喺最下邊嘅地方，地下裏邊呢，咁啊兩個副校啊，咁啊傳道啊，同大家一齊可以有祈禱。咁啊基督徒嘅家長或者啊唔係啊，我都想即係疏解下、分享下，都可以一齊落到樓下嘅裏邊嚇，咁啊都係全天候嘅服務㗎啦。希望咧劉永生成為大家嘅大家庭嚇。喺呢段時間6年嘅裏邊咧，可以遮風擋雨嘅。咁啊，中六嗰啲遮埋呢大半年，琴日好開心㗎啦。咁但係就好快聖誕上路。中一嗰啲好擔心嘅，係咪啊？好開心啊，係咪啊？啊，中一佢咁開心，呢啲中六家長嚟㗎，咁但係都咁開心，即係好掂啊嚇咁啊！中一嗰啲咧，啱啱盲中入到嚟，有頭先已經揾到我嘅，有家長同我講：死啦，真唔掂啊！入到嚟劉永生已經唔掂，唔係劉永生唔掂，係入到嚟你讀得唔掂，開頭唔掂唔等於永遠唔掂，俾啲機會好唔好啊？
有冇教學生喺度啊？頭先我見到嗱，就唔應該，呢個係家長會就唔應該有教學生喺度嘅。咪同學啊，麥同學唔應該聽晒所有嘢嚇，努力讀書嚇，多啲翻教會嚇，佢係柴灣堂嘅人嚟㗎嚇。咁啊，所以我哋記住背得晒㗎，基本上都嚇。咁所以大家都努力，一陣間咧一齊嚟到去祈禱啦。咁啊，記住兩個聚會延續，我哋重視家長教育嘅，大家一齊嚟到多啲交流，好唔好啊？今晚我哋嘅呢個環節到呢一度，咁聽住司儀嘅分享，我哋就好按住時間上去喎。再一次俾掌聲，多謝阿黃建文弟兄，我話其實都好精彩啊嚇！佢嘅見證咧係完全見到神當中嘅榮耀嘅嚇，咁啊，不論你係即係信耶穌與否，都願你咧能夠喺劉永生中學裏邊去認識到上帝嚇。咁啊，願主祝福大家。好多謝梅校長嘅回應啦，同埋活動宣傳。咁都相信呢，好多家長聽到校長同埋黃建文先生嘅分享呢，都會非常有觸動啦。所以呢，都想請我哋嘅家長打開你手機，咁呢一齊 scan 我哋呢上面嘅 QR code。係啦。咁呢，就家長呢可以先回答2條呢關於頭先嘅家長講座啦，同埋將會之後再舉辦嘅家長工作坊活動嘅意見調查啦。咁呢，可以按照你自己有興趣嘅家長活動呢，咁亦都係作報名嘅。咁就係頭先校長宣傳嘅2個活動啦，分別係1月9號同埋2月6號2個星期5晚嘅活動嚟嘅。咁呢，如果家長都係冇時間參加咧，但係都唔緊要嘅。咁我都頭先見到好多家長啦，喺即係黃建文弟兄嘅時候，即係帶領祈禱嘅時候都有舉手啦，有觸動。咁你哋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咧去填第3格嗰個有興趣咧，讓家長即係教會家長團契嘅義工去關心同聯絡你。咁咧就填低你嘅仔女嘅姓名同埋班別㗎嘛，記住係填低姓名同班別啊，等我哋咧去揾到你聯絡你，咁咧都俾啲 support 啦，同關心你哋嘅。嗱，俾多少少時間呢，大家可以填你嘅 QR code 啦。咁因為呢，我哋都時間緊湊啦，咁我哋都有呢，即係上班房嘅活動啦。咁所以呢，你哋可以家長可以一路填 QR code 嘅時候，即係填 Google Form 嘅時候呢，咁我哋呢，就禮堂環節咧就圓滿結束啦。咁咧家長可以參考翻長刊嘅第13頁啦，第13頁，咁咧就可以見到咧子女所屬班房嘅樓層啦，同埋班房嘅號數嘅。咁係啦，咁係啦，多謝各位參與啦。咁我哋今晚嘅家長晚會到此結束啦，多謝大家參與。